哇，真係超好味喎！大家好，又係我 Big Boy 啊！今日咧我哋會整呢個蟹餅啊！咁啊好多時整蟹餅我哋都係會用啲急凍或者雪藏嘅蟹肉啦。今次咧就想試下用呢個新鮮嘅蟹嚟到拆啲蟹肉出嚟，咁整呢個蟹餅啊！咁用咩蟹咧？當然我哋就會用呢個嘅泥蟹啦，即係咧呢個嘅肉蟹啊！咁啊，逢2至6月咧，呢啲泥蟹咧就係當造嘅季節嚟嘅。咁啊，唔講咁多，即刻咧睇下今日嘅泥蟹點賣法先。呢度嘅泥蟹多數嚟自昆士蘭同北面嘅達爾文，因為呢啲地方嘅泥蟹數量多，肉質又好。泥蟹中意住喺淺水嘅泥底環境，例如紅樹林、遮蔽嘅河口同潮汐泥灘，呢啲嘅地方有淡水流入，環境非常適合佢哋繁殖同生長㗎。佢話40蚊1 kg， 咁啊即係200蚊港幣1 kg， 咁啊大概1斤嘅話咧，即係120蚊。咁啊頭先睇嗰檔咧就40蚊1 kg， 咁啊呢度有幾檔都有賣泥蟹嘅，我哋咧要格下價，睇下邊一檔咧再抵啲。How much is the mud crab today? Queensland, this one. It's very big, this one. Maybe I'll get that one. That one? Yeah. 嗱，超平呢個，差唔多1公斤，2個人夠食啦，26蚊咋。斤半呢隻蟹26蚊澳幣，即係大概103蚊港幣左右，真係好抵喎！難聽啲講，整衰咗都唔肉赤啊，不過應該唔會難食得去邊。轉眼間又翻到嚟廚房啦，我面前咧係一隻好靚嘅泥蟹啊，咁啊薑葱啊、花雕精啊都實冇死噶啦，我自己都非常中意添。咁但係西式咧又可以點做法咧？今日咧我哋就會整蟹餅。咁蟹餅嘅法文咧就係 galette de climbe。galette 咧就係指一啲扁平啊、圓形咁嘅食物，通常咧都係煎啊或者烤咗佢咁嘅餅狀食物嚟嘅。咁 climbe 咧就係指蟹嘅意思啊，所以就即係話用呢個蟹肉嚟到整成餅狀嘅料理，通常咧就會搓成一個小圓餅啦。跟住咧飲啲麵包糠，煎到兩邊咧就變成金黃香脆咁嘅。咁好多人整蟹餅咧都會落呢個蛋黃醬咧去做一個黏合劑嘅。但係我自己覺得咧加熱咗嘅蛋黃醬咧味道咧硬係怪怪地咁啊。所以咧我會用另一個法式嘅做法，就係咧做一個簡單嘅蟹肉 mousse 嚟到作為一個黏合劑。咁食起上嚟咧嗰個味道咧就會和諧好多噶啦。最後咧仲會咧同大家做一個超經典嘅法式沙律 Roumellie 啊。咁啊 Roumellie 咧主要咧就係用呢個西芹頭，即係 celery 嚟到做嘅。不過依家咧就應該係未到當造嘅時期啊，所以就買唔到呢個西芹頭啊。今次咧我就會改用呢個 kohlrabi， 即係咧大頭菜嚟到做呢個沙律嘅。咁啊再加啲蛋黃醬啊、芥末啊、酸瓜或者酸豆啊等等材料撈埋嘅咧就搞掂噶啦。好，我哋唔好嘥時間啦，即刻去整蟹餅。我會首先將隻蟹放入冰箱半個鐘，雪勻佢先，一陣就直接拎去蒸。雪咗半個鐘，我哋就可以將隻蟹拎去洗乾淨啦。叫得做泥蟹，個外殼一定係好多泥啦，所以我哋要將佢徹底擦乾淨，尤其是啲邊邊位啊。時間關係，我已經準備好1鍋水啦。我哋放隻蟹入去，呢隻咁大隻嘅蟹要蒸15分鐘左右。蒸緊蟹嘅期間，我哋準備其他材料。首先將紅葱頭切碎，然後將啲雕草都切碎去。隻蟹蒸好咗，我哋就第一時間將佢放入冰水，等佢降一降溫，大概浸5分鐘左右。然後就可以開始拆蟹㗎喇。首先由尾部將個蟹蓋打開，然後將蟹鉗拆出，跟住就將啲嘴啊、腮啊等等都掉走晒去，然後將蟹身斬開一半，跟住就可以開始拆肉啦。我哋用刀背將蟹鉗敲出裂痕，咁敲嘅時候必定會有啲殼碎嘅，小心將呢啲殼碎處理，千祈唔好俾佢哋混入啲蟹肉度啊。然後我哋就可以將蟹肉慢慢咁刮晒出嚟啦。咁成個菜式最花時間其實就係呢個部分，
淨係拆蟹肉都需要20分鐘啊！呢個功夫值唔值得呢？片尾話俾大家知啊！到咗呢啲蟹腳入邊都有好多肉噶，千祈唔好嘥喎。想易啲拆出嚟嘅話，可以用把鉸剪剪一剪個殼，咁就可以成條蟹腳肉拎到出嚟噶啦。咁個蟹蓋如果有蟹膏嘅話，都可以攞埋出嚟。最後啲蟹肉拆晒出嚟，大概有300克左右。除咗蟹肉，啲蟹殼我都會留起晒佢，用嚟整咩？當然係好似之前嘅影片咁，用嚟整法式蟹湯啦。跟住我哋就要做一個蟹 mousse， 我哋會喺呢堆蟹肉度拎100克出嚟，擺晒落個攪拌器度，然後加一個蛋白同埋少少鹽，跟住就可以打爛晒佢，再加少少鮮奶油，仲有一啲芥末，充分攪拌後，呢一個就係我哋嘅蟹肉 mousse 啦。跟住就可以將之前切好晒嘅紅蔥頭同埋雕草加入埋個蟹肉度，當然唔少得就係啱啱攪拌好嘅蟹肉 mousse 啦。再落多少少黑椒同鹽，攪勻晒佢，咁樣我哋就可以開始做塑形嘅步驟啦。由於加咗蛋白同鮮奶油等等食材，而家我呢個蟹肉嘅淨重量係360克，咁我會整4個蟹餅出嚟，即係每一個呢就係90克啦。之後我哋就可以將佢哋搓成一個個餅咁嘅形狀，大概就係咁啦。然後我哋將呢啲蟹餅逐個沾上麵包糠。由於蟹餅嘅表面係冇任何蛋漿嘅，所以我哋要輕輕將呢啲麵包糠拍上個蟹餅度，等啲麵包糠可以黐實少少。搞掂晒，我哋就將啲蟹餅擺入雪櫃15分鐘，等佢定一定型。爭啲唔記得呢度仲有一個淨係得蟹肉同埋蛋白嘅小蟹餅，當然就係俾喪 B 噶啦。蟹餅雪緊嘅期間就可以製作我哋嘅 Remoulade 沙律。首先將大頭菜表面嘅葉搣走，跟住切走頭尾，然後將外皮都切走晒佢。跟住我哋就可以將呢個大頭菜刨絲啦，小心唔好刨到自己隻手啊！我哋總共需要200克嘅大頭菜，跟住我呢度有啲自己醃嘅酸瓜，咁就係用啲意大利瓜嚟到醃嘅，咁大家可以買現成嘅酸瓜，又或者酸豆都得。我哋將啲酸瓜切碎晒佢，同時我亦都已經將一啲紅蔥頭同埋番西都切碎晒啦。我哋將番西、紅蔥頭、酸瓜、1茶匙低溶芥末、原味乳酪同埋蛋黃醬都加晒落去呢個大頭菜度，然後徹底撈勻佢，咁樣我哋嘅 Remoulade 沙律就完成噶啦。將個沙律擺入雪櫃先，一陣再用。我哋用細火燒熱平底鑊，加少少油，然後放入蟹餅。由於我哋今次唔會用焗爐，所以我哋會用一個慢煎嘅方法，將呢啲蟹餅煎熟佢。我哋先將第一面煎3分鐘。當蟹餅變成微微金黃後，就可以反轉啦。如果唔係幾嚿油嘅話，可以隨意加啲。呢一面我哋都係煎3分鐘，跟住我哋再將蟹餅反轉。呢個時候就可以加些少牛油，將牛油淋上蟹餅嘅表面。接下來我哋就間唔中將啲蟹餅反轉佢，直到兩面都煎到變成較深嘅金黃色。如果想個蟹餅嘅邊邊再圓滑啲，可以豎起塊蟹餅，將邊位係咁煎一煎佢就 OK 噶啦。我啲蟹餅總共煎咗12分鐘，表面都變得非常香脆，咁樣就可以上碟噶啦。碟上面放2件蟹餅，然後就係一啲大頭菜沙律，跟住淋些少我哋之前一齊做過嘅香草油。最後灑多少少番西碎喺表面，呢度法式蟹餅配大頭菜沙律完成啦！一路煎嘅時候聞到超香啊！即刻搣開嚟睇下入邊先，仲熱辣辣噶，仲有啲煙啊！喪 B 今次又有99版蟹餅。咁啊，入邊係有咩啊？得蟹同蛋白，仲有少少雕草。OK，
係咁樣擔走。點解唔可以喺個台上？哇，冇咗啦！今次仲快過上次啊，陰公！你慢慢食，你品嚐下個味道先得噶嘛。唔理你啊，我食咗呢個蟹餅先啊。非常之香甜，有一陣好天然嘅海水鹹味啊！呢一個蟹肉，好好食喎，外邊少少酥脆，入邊啲蟹肉幾彈牙添啊！咁啊，以前整嘅啦，多數咧都係用一啲嘅罐頭蟹肉啊，或者係咧急凍嘅蟹肉啊。咁咧嗰個味道咧，絕對係冇今次呢一個肉新鮮蟹肉拆出嚟咧嗰個蟹味咁強烈嘅。哇，真係超好味喎！你覺唔覺？你梗係唔覺啊，一啖就冇咗。同埋見到入邊咧一梳梳新鮮嘅蟹肉喺入邊，試埋個沙律先。好清新，勁香啊！呢個沙律，同埋落咗少少自己醃嘅嗰啲酸瓜咧，香香甜甜咁樣。個大頭菜又非常之爽口，嗰個口感上都非常之夾。一個係爽口啦，跟住咧另一個係啖啖肉咁樣。如果揾唔到大頭菜啊，咁仲可以用啲咩嚟代替咧？可以 fennel 啦，即係茴香啦，又或者咧用翻最簡單嘅蘋果，非常之法式，亦都係非常之容易做嘅一個菜式啊！大家咧都可以喺屋企試下整啦。咁啊，今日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，like 呢條片 ，comment， 仲有咧就係 share 出去俾多啲人可以一齊睇到啊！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唔好睺住我嗰個。